先見，見係你先錄㗎咋，唔係你唔錄嘅。咁都要好啊，嚟唔俾，俾你咁玩咩？哇，9個1喎！我以為我24個打。哇！開始要過山車啦！過山車識飛咗2次。影後鏡，影後鏡，影後鏡。喂，又係咁樣下盤嘅你，次真下盤，係咪啊？咩股？我唔理喎。94，感覺上唔係好彩，唔係飛錯，實際上XXX錯。咩？過差出嚟已經係幾個位啦。你頭先講去程嗰陣時，和太遲咗嚟幾個位啦，我都唔敢走去。佢等緊，哇！而家翻程，而家翻去回程，哇！終於，哎呀！雖然呢隻係有5G WiFi 嘅，但係佢啲信號唔得啊。幾好啊！手唔震。喂，準備啊！唔係喎，我唔係。你話揸完一程又一程，呢啲咪叫做命條咯。所以話卡路未必係好處㗎，卡路未必有好處。揸完70分鐘，又要再揸70分鐘。和女生好似係咪我都返程係咪有黃泥沙？都回程冇黃泥沙。好死喎！有咩？突然間想呢度係定錯啊！喂！40好地地，40都唔好啦，唔好啦。260A 係咩嚟？完全冇見過一架260A，人生啊！有我哋見過260A。2D 我都有見過，2D 我都有見過，2D 係咩嚟？即係直接冇見過啊！超為佢講明係我閉路電視嗰陣時，佢想接，佢喺度死嘅。都正常，好啊，理呢樣嘢。呢個
哦，看到呢個卡佬隨身帶紙巾，咩玩法咧？呢啲叫咩玩法？卡佬可以隨身帶得，幾 OK 嘅，OK 咯，呢啲先叫拖，呢啲先叫半隻仔嘅好處。隨身帶得就可以嚇，咁隨身帶得唔知啲咩？隨身帶出嚟幫我寫教語嘅咧。哦哦哦哦，得啦，嚟，喂，唔係 friend 咩？我哋打唔到招呼，想打招呼打唔到添，哎呀，搞笑！想打招呼但係打唔到，好搞笑啊！喂，咁都係，我真係反程冇皇帝餐咯，咁簡單。反程冇皇帝餐，高清24個斬，哇！好癲啊！好癲啊！你睇下，都加3啦，幾快啊！就已經加3。45都撞咁多。去到咧，喂，主要今日係星期5啦，而家係3，哇！61的士啊，不知幾想見到佢61的士，屌見啊已經，好 A29，好少都有啊 A29而家。我最多7月12嗰陣時，我都係坐 A26嘅啫，我都唔會坐到 A29咯，更加唔會坐到 A22。喂，飛站啦！一齊飛站啦！睇唔到佢咩廠，我睇唔到佢咩廠啊 ！Phoenix 已經到 Phoenix 啦，幾快啊！今次咪快咯〜頭先嗰時唔知咩嚟嘅，出站10分鐘，出咗個區喎，10分鐘，好 short 㗎，都唔知佢唔特登嘅。可以望到佢哋已經到黃大仙咯。石硤尾到黃大仙10分鐘，真係少有喎！呢個哇，你都唔使咁轉啦，唉，勁！夠專業、夠聰明、夠叻嘅車就計哇！佢嗰個彎位係60。60啊，喂62嘅，快啲，62。黃大仙廟嘅啫喎，都係到黃大仙廟。呢個已經唔係行車嘅片啦，呢個卡佬評價啦，高速就1成 N， 大概係。即係頭先加埋都係60，呢個係高速仔嘅標準。我唔知咯，通常唔係，反正大鑊
做翻新紀錄喎！原本佢一單交先咗都冇㗎，好似一單交先咗兩單，到而家兩單定三單，應該三單。因為佢咪攞8嗰單嘢，攞先會有翻嗰啲，我都係嗰句啦，你哋冇咁絕啦，俾你啊！你呢個啊，佢成功沙吧，喂，哇，70蚊，腳渣70蚊你，做埋70蚊你。俾你轉話，玩得到70咩？60啫喎，唔係喎，你轉唔到線喎，轉到線，你轉到線咪玩到玩咯，你轉到線你咪玩40咯，得嘅。我哋轉緊線喎，我又賣緊站，賣緊站啊，當然好啦。3C 冇錯，做嘢係3C 啊。哇！係我 friend 啊喂！Oh my god！喺度啊點解？佢喺度，佢寫3嘢嘅，無語中，笑鬼死呢啲叫！哎呀！喂，其實佢成程都冇乜站，冇乜人冇行，但係長沙灣嗰段嘅啫。長沙灣嗰段有效，我想講，喂，明我諗㗎啦，哎呀，我先黃大仙12分鐘，哇，12分鐘咯，好快喎，12分鐘還得花咗幾多個區啊？2個區。喂，我仲可以，我有機會都可以見到嗰啲乜鬼啊？嗰啲叫嗰堆嘢見到。喂，甚至今日學校可以聽到數唔使路，可能有機會就試一試先。喂！嚇？有啊，有好多。既然係咁，出動，出動我哋嘅呢個控制高嘅控制塔，近機控制塔。因為經語言高嗰邊係過晒先好。轉頭咧，轉頭佢都唔使轉少少。哦，我真係去安達臣咗。阿仔，我喺度。哦，終於到鑽石山，好啦。跟住就睇下有冇機會喺呢個10分鐘，用10分鐘先至可以出到鑽石山魔爪，同埋sorry彩虹嘅魔爪。彩虹嗰10分鐘，咁即係鑽石山加彩虹加好啦，鑽石山再加彩虹，等於10分鐘，成個魔爪係食得到嘅，係啦，咁就合理咯，哇！你唔好去搞啊！成個鏡頭而家好震啊！你轉唔到佢喎，轉到，咪要轉咯，係啦，轉啦，轉爆佢，轉爆佢，真轉爆！
我係應該全部人都諗一四六，係真㗎嘛？唔係真㗎嘛？我睇過，嚇鬼死！以為有個卡佬彈出嚟，嚇鬼死我！以為有卡佬添。黐線！你健身條幾多個？呢個就係我上次同陰森同佢講嗰句嘢。哇哦！慢慢嚟啦，20分鐘、15分鐘。你呢條都40唔係喎，唔使40分鐘。你慢慢開咯，60、70都得嘅，70、60、70都得嘅，甚至全部10都得㗎。我信你嘅70咯，我唔信你嘅40咯。牛池灣村，我真係未見過。真係未見過呢個。喂。明咯。諗緊啲咩喎？你都幾醒㗎噃。不過睇你個款都知你醒。呢樣嘢係事實嚟嘅。我點解發現而家係廁所飛咯？我鏡頭有時都會震，所以唔慣煩。喂！哦，呢個就係你啦。喂，又嚟？你又嚟啦？又係嗰個高速到 N 咁高速嘅站。唔係嗰個係就安全，嗰個係就安全。嗰個牛池灣嚟啦，牛池灣村呢個真係19，哇哦！我望到啲乜嘢啊？個站咩啊？天啊！你得天啊！喂，其實如果 TC 714玩214，跟住經過呢個牛池灣村，會點啊？4重牛池灣，唔係4重114，4重牛池灣添。都可以話係。佢呢個小學嚟喎呢間。哇！14T， 放心啦，冇乜，好似應該冇啊。我哋去14T，如果係12點半12點9一班嘅話，我就會搭。你去冇啊嘛？爭咗啦！今日有咁事咧，轉都係睇你轉啊！勁啊！專業仔，喂，專業仔，一講完專業仔啊，你啊，入海雲村嗰邊就係683嘅住處。咁其實好大公正啊，14T，會唔會有翻佢？會唔會啊？好似會喎，我想。5767係開晒成個70
啱啊，半70冇人全70啊！終於嚟啦！我而家唔三個七六幾次嘅人，叫隻雖然新人家都係個二仔啊，但係佢都未研究。另外呢兩位就變一位新仔，一位換籍，乜鬼嘅咁樣轉啦！哎呀，我攰死啊！黐鬼線！慢慢嚟啊你！呢個就係唔知點解勁多人講，多人想就係都唔少人。我11月嗰陣時仲有好多人，舊年11月仲有好多人。舊年11月我先喺呢個站搭完好多次，日日都搭呢個站，係呢個站我搭嘅。但係而家開始我又轉咗呢個131，超爽131，日日唔同嘅，日日唔同。同親214咧，行會幾點先，跟住再落去，咁快到幾點？哇！真係好快。喂唔係喎，成22分鐘啊，大佬，22分鐘啊！你呢層係40分鐘，喂你咪60分咯，你唔係60分鐘，即係1個鐘。哎呀！慢慢嚟，唔開，我求下你。我好似你加40個對唔住。喂冇喎，啱，我叫你加40，你又真係走去同我加40，我求下你。你咪講得好好。真係，我而家係，憤怒，如果我係再轉幾時會點？咁你會聽到個命令？搞啦，我係啊。呢樣嘢我琴日問過人3嘢，佢唔答好正常啦，佢答